攞住兩邊，係啦，佢陣間會爆開嘅。你有幾多仲未下爆啊！好嚇，你知唔知呢個咩嚟嘅？乾冰係啦，即係咩仲未爆咩氣體？咩氣體？一個水係水同埋咩氣體固態啊？固態嘅咩啊？二氧化碳啊 ，OK，乾冰啊。仙氣飄飄。誒，多入嚟。我哋有冇samsung 送先啊？係啊，啱啊。誒約啊！呢個係佢哋唔可以掂㗎嘛？點樣都呢個 area。盡量唔好係。一問要掂好唔好？我要試下。凍好凍喎。唔凍啊，因為我哋落咗熱水。係啊。熱水，即係好熱啦。玩暖咯，係啊。好好啊，真係要。有一次下玩，係少少凍凍地咯。咦，你攞唔到喎？俾少少我啊，俾少少我啊。你唔係科學會咩？少少嗱，我就話咧，如果咧你爆咧，你就隻手咧飲少少番鹼水先。變咗咩啊？變咗咩啊？咁啊，可能漏氣啊！你我陣間換個袋俾你，你洗手，出得靚啲喎。冇晒都未爆。晒都未爆。有問要？係啦，你攞到啊！你攞到。阿 Patrick 幫我夾個乾冰俾佢。而家俾你。佢夠唔夠啊？夠啦，散咗我哋。點樣攞嚟索？攞嚟索二氧化碳。Cannot。咁如果趁呢個索二氧化碳會死嘅喎。好啊，嚟啊嚟啦！我炸埋佢㗎啦。炸！差啊！咪越多水就越多煙。咁咪純粹掂得多範圍啫嘛。呢個煙霧嚟賣嘅效果。真啊，有呢個當爭幾遠係咪？摸上去咧係熱嘅，但係係熱。你摸下個煙，你摸下個煙，我都要摸下個暖係熱嘅喎。我都要係喎。摸下個煙，個煙係熱，暖暖地嘅個煙。係喎，真係喎。真係喎。呢個